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，又到咗煮飯仔嘅時候啦。咁今日煮嘅呢，就係屬於最平靚正嘅海魚啊。咁啊，菜式名呢，就叫做葱油香煎青筋啊。咁雖然煎魚呢就好簡單，應該呢就難你班廚藝高手唔到噶啦。但係各施各法，梗有些少唔同嘅。咁啊，大家不妨研究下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食咁香口、鮮味又夠晒平民化嘅香煎青筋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要份青筋，幾多？一份得啦。呢個月係啊，麻煩攞錢。就呢份啦，一份得啦，唔該。係啊，我好耐冇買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呢，就買咗一份嘅青筋魚。咁啊，由於現場有些少嘅反光啊，咁就睇唔到個價錢牌未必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總共就25蚊，就買到4條一份嘅青筋魚啦。咁啊，至於青筋同埋馬頭點樣去分辨呢？咁一陣呢都會再去講啊。咁啊，先唔該晒我哋嘅沙田區嘅魚友魚店師傅啦，因為25蚊一份4條，仲要幫我哋打輪同埋去埋內臟。我知道咧，好多地方嘅街市咧都淨係賣魚，就乜嘢都唔同你搞，仲要係貴過我哋沙田區㗎。咁啊，唔該晒師傅，同埋咧希望大家網友知呢間魚檔喺邊度咧，記得幫襯多啲啦。同埋老闆娘把口啊，真係隨時讚到你上天㗎，所以一定要幫襯多啲啦。你靚仔。係，唔該晒。好，好唔該。睇下邊隻。咁買完青筋魚之後呢，我就去翻前些少，打算呢就影翻個馬頭魚嘅樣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有個對比啊嘛。咁由於反光嘅問題呢，所以相信大家都睇唔到啦。有機會我買條馬頭翻嚟煮俾大家睇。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我哋煮嘅係葱油香煎青筋魚。25蚊就買到嘅4條青筋魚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啊，青筋魚咧最正一樣嘢咧就係佢係冇養魚啊，所以基本上你喺市面買到嘅青筋魚咧都係一啲係海魚。咁海魚有啲咩分別啊？同嗰啲養魚梗係鮮甜啲又好味啲啦。但係呢啲咁嘅青筋魚呢一款魚咧個肉質咧，即係大家都會知啊，比較係軟身啦，同埋會容易煎散啊，所以我哋要做翻啲功夫就醃一醃佢咁嗱。但係首先我哋買魚嘅時候咧，真係奉勸大家真係唔新鮮嘅魚，我哋盡可能都唔好買。點樣去睇佢新唔新鮮？望一望佢對眼，好似望住你咁樣嘅水汪汪，眼裏邊有神嘅，同埋咧隨時有啲少綠光咧，有啲 eye shadow 喺度更加好啦。嗱，我哋首先要去洗佢嘅時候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呢度都可以睇到啊嘛。我哋揭開佢個腮啊，睇下佢啲嘴啊，冇啲禁鈎。一般嚟講咧，釣親呢一類型嘅魚咧，或者係一啲叫做大眼雞啊、紅衫魚啊，嗰啲魚咧，多數都係用金色嘅鈎嚟釣佢，所以特別容易睇啊。我哋揭開嚟望下，就會知道佢有冇鈎啊。因為咧好多時候入咗扣啊，呢啲內臟咧一有鈎一棘落去咧就爆晒光啊。所以大家洗魚之前睇清楚啲先。洗魚嘅時候，第一時間咧就俾個盆大啲嘅水啦，深啲都無妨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係唔好話將所有魚咧，即係可能3、4條魚一次過倒晒落去。咁你呢啲新鮮魚啊，都俾你搞到變咗係一啲冇咁新鮮嘅死魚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因為你盆水咧啲常溫咧就暖噶嘛，咁樣啦。嗱，咁我第一時間咧，我哋要跟翻啲輪。咁佢呢隻輪咧都算係好打噶啦，都叫做不大不細啦。有盆水嘅好處咧就係可以一路打嘅時候咧，咁你啲輪咧就可以喺晒盆水度。咁一陣你隔翻佢出嚟咧，咁嗰啲廚房嗰啲後具就冇咁容易塞佢咁啦。打輪嘅時候最緊要咧就係打翻啲肚啊、呢啲背脊位啊、呢啲陰位。其實睇開我成日都搞呢啲魚咧就知噶啦。總之你要做一條好嘅魚，就一定要細緻啲。特別係呢啲暗位打得清佢先，同埋要快手些少。呢啲魚咧就唔可以長時間唔凍住佢，一失去咗個溫度，佢就變得唔好食嘅。打好晒輪之後，嗱咁如果你夠快手嘅話咧，打完輪咧佢隻眼都仲係咁乾淨、咁精靈嘅。咁我哋未去搞佢裏邊啲內臟啊嘛，你見唔見到佢呢一個白色呢個膜啊？所以我哋幾時都話咧，做親呢啲魚腥唔腥就要講呢啲位咯。
準備翻把刀仔啦，輕輕界一界佢啦。咁啊，不嬲我都咁樣去講噶。點樣都界一界佢，咁你就會好明顯咁見到呢啲血盒。咁呢啲血盒你就用牙刷也好，用竹籤又好啦。咁啊，盡快將佢嘅內臟呢啲血盒咧都清除晒佢。係啊，包括埋呢啲位啦，同埋盡可能都唔好長期浸啲魚喺水度。咁啊，所有新鮮魚咧都好容易全部都搞到死死地咁樣樣，所以切記唔好水浸。除非你有啲係冰鹽水啊，嗰啲就會用好些少啦，保存速度。OK， 唔好咁成日都過水，係啦。嗱，必定會有呢啲膜嘅，界一界開中間呢個血盒。洗乾淨晒之後，咁樣呢，我哋就要將佢所有餘下嘅水分呢都印乾晒佢。咁嘅目的呢，就可以將佢嗰啲魚嗰啲腥味呢都吸走埋佢，咁啊 OK 嘅啦。咁啊，記得裏邊咧都要印一印佢，同埋咧喺呢個時候咧都突然間醒起，有時我哋唔記得啦。嗱，靚嘅新鮮魚咧，好多時候咧呢啲碼頭咧唔會話一摸落去咧會爛嘅，係嘛？雖然佢係比較軟身啊，但係佢唔會爛嘅。你一睇個肚咧就好容易知佢新唔新鮮嘅，係大家可以留意翻嘅。特別係肥尾啊，入季節嗰啲咧個肚一肥咧就特別易穿，但係新鮮魚咧就偏個肚咧就唔會話穿開咁樣樣。印到啲魚乾爽晒，唔黏手之後，證明咗佢已經冇晒啲魚腥味㗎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要揦一揦佢，揦實啲肉同埋入一入味。咁我哋要準備幾樣嘢啦，分別咧就係白胡椒粉、鹽同埋一隻所謂屋村仔專用嘅不鏽鋼碟。咁啊，其實冇乜所謂，你屋唔屋村都好。早知我自己咧非常之咁中意用呢啲不鏽鋼碟，特別係銀色呢隻。咁我呢隻係特別版嚟喎，叫做屋村之王咁樣用啦，成隻半手板。貪佢咩咧？夠長身，雪起上嚟擺喺雪櫃度保存醃嘅時候咧，受熱嘅即係傳熱嘅速度都會比較快。所以咧，屋村碟係最好用嘅碟嚟嘅。我非常之咁贊成大家用，無論你保存又好，抌落去蒸爐蒸都好咧。都一樣0至100加速極快，所以啲絲味都特別保存得好嘅。嗱，第一時間我哋揦一揦佢啊，唔好吹咁多水啊，叻仔。咁啊，高少少灑翻一陣鹽喺底啊。咁如果我哋喺出邊做咧，多數咧都會用一啲叫竹西啊。咁竹西個好處就係唔會養水咯，係啊。咁但係我哋屋企咧冇咁多竹西啊嘛，咁啊用呢啲咯。嗱，醃嘅時候落咗鹽喺底，好均勻啦。而家望到，咁啊落翻啲白胡椒粉。係啦，咁啊大概尺半到咁去灑落去啦。咁但係如果我而家開咗風扇咧，就要低些少啊，吹到周圍都係。OK，嗱咁啊好整齊咁樣放落去啦。咁有時啲位咪翹起咗嘅一條魚，我哋細心啲碌一碌起佢咁樣去揦佢。OK，嗱咁啊到另一邊一樣咁做啊。係啊，咁啊高些少灑翻陣醃落去啦。咁醃嘅時間要醃幾耐咧？一般嚟講啊，半個鐘頭至到個零2個鐘頭都仲得。咁如果你話想去今日醃聽日食嘅話咧，咁你咪俾少啲個味，咁醃隔嘢都冇所謂。我屋企成日都咁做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做薑葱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仲會有啲咁嘅薑葱啊擺埋落去黏住佢，擺隔嘢咁更加香啦。但係而家我就唔使，因為我今次做葱油嚟去煎佢啊嘛。OK， 咁我哋準備埋其他嘢先。一邊醃魚咧，趁住呢啲時間，我哋就切埋呢一紮葱。咁呢一紮葱咧，大概係5蚊，即係原紮嘅葱嚟嘅。切起上嚟有些少嘅技巧，我哋一齊去練習下刀工啦。由於今次我哋要整呢個葱油啊，所以切嘅葱多啲，所以足足咧用夠5蚊嘅葱㗎。切嘅時候嗱，如果你咪切細細條一紮紮，越細紮咪越容易切咯。嗱，你切得佢越係高身一大柱嘅，咪難切啲咯。所以切葱咧就係一個好好嘅練刀嘅教材啦。係啊，你可以逐少切，又或者嗱你切得越薄，大概係1至2 mm 呢啲 size 咧。你可以慢慢咁逐下切嘅，就咁上下嘅。但係今次我哋唔係要求呢一啲咁嘅葱花啦，真係叫葱花。我哋要呢啲葱白咧，要啲葱粒啊，反而要厚啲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咁高好難切嘅，我哋可以包條布落去，攞翻個枕手咁樣去切咯。係啊，學絲嘅時候就係咁切嘅。當我哋成絲嘅時候，又做一啲叫劈牆咧，我哋就基本上咧一紮紮大概係一大碌一根根咁切，都一樣可以切到呢啲1-2 mm。
係啊，所以刀工就慢慢嚟練啦。咁啊切嘅時候最基本啊，入咗頭先，用個刀頭入咗刀之後落刀尾嘅。咁啊切嘅時候，呢次我哋唔要呢啲葱花，呢啲葱花只不過係過下癮同大家吹下水咁樣樣。咁我哋要啲葱粒啊，葱白咧就冇乜所謂啦，切啲中 size 嘅葱粒啦，係啊。咁一邊切，你一邊咪傍住佢，慢慢咁去褪手指落去咯。切粗些少唔緊要啊，因為我哋想佢耐火啲，襟爆啲啊嘛。OK， 嗱咁啊，去到一個中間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啲個 size 就係葱粒型啊，大概係5mm 左右啊。咁就已經係夠晒受火啦。咁中島你可以再厚啲嘅咯喎，係啊，再粗啲咯。咁啊，去到個尾啊，都係呢啲位啊，所以今次啲紮葱咧就最好切啦。所以自己慢慢玩下啦，5蚊可以慢慢練刀工噶啦。咁啊，越尾咧就越係粗，因為呢啲青葱頭咧就唔受火，一辣落去咧就好容易燶噶啦。所以俾到去大概係1cm 到都無妨嘅，真嘅。OK， 嗱咁樣嘅環境，個頭就唔要啦。咁我哋個葱油嘅配碼已經準備好啦，係咪好過癮？你切到佢有分3隻 size，3隻都會好明顯有啲長度唔同咧。咁你把刀就非常之咁刀法而神啦。同埋都溫馨提示大家，切葱嘅時候咧，呢啲葱已經係洗乾淨咗，同埋擎乾晒水噶啦。如果唔係一陣爆出嚟咧，我驚大家爆親手啊！醃咗30分鐘左右嘅青筋魚，狀態就係咁噶啦。你就咁睇落去，好似冇乜大分別咁。只要你輕輕將隻碟斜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啲水喺度養住咗。所以有啲時候咧，我哋用到啲竹篩落去醃咧，就唔會話養水嘅情況咯。OK， 嗱呢個時候我哋要將佢所有嘅水分咧都再一次印乾佢。你見到啲水有咁多出咗嚟咧，就證明咗佢啲水分咧都俾我哋偷走咗，所以佢啲肉咧就結實好多啦。印乾晒所有嘅水分，咁我哋喺佢隔離咧就準備定啲生粉。一陣我哋臨煎之前咧，先至去撲一陣薄益益嘅粉，咁你煎出嚟咧就會更加係香脆啲，同埋亦都會好煎啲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咧而家上粉，因為一上咗粉咧，佢會縮咗入去裏邊咧，咁個效果咧嗰個脆面效果就唔同晒噶啦。咁啊，另一邊我哋開翻個爐啦，咁啊中火，唔使話太熱噶。咁啊，隔離都準備埋啲油，咁我哋而家要整咗個葱油先噶。咁啊，俾多些少油唔緊要嘅。咁就油就大概係咁多啦，不多不少。咁我哋咧先落咗呢啲葱白落去先。咁啊，睇下啲火力啦，千祈唔好話大火。咁我哋用翻個中地細嘅火嚟去爆。咁啊，去到一個少少軟身就得噶，都唔使話透嘅。當你聞到咧，有啲葱味出咗嚟咯，咁已經可以落埋緊如呢啲啦。係啊，視乎翻你嗰個油咧熱唔熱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就會用翻呢啲葱油落去煎呢條魚啊。嗱，辣一辣好咯，見唔見到啲青葱咧開始有少少軟身咧，我哋就可以起得噶啦。咁隨即咧都可以開翻個火啦，細細地，咁咪倒翻呢啲油落去。係啊，因為冇咁就手啊。只要你一擺咗過嚟呢邊咧，啲油會凝固啊，所以我哋要盡快咁落翻去。係啊，咁你就翻自己個手型啦，因為我呢個地方淺窄咧，就好難話啊咁樣去左撥右撥啊，褪翻啲葱油出嚟咁啊。嗱，咁啊呢啲咧，一陣就會放喺面咯。咁喺另一邊咧，我哋就逐條咁去撲翻些少粉落去啦。咁佢就即刻上粉，即刻咧就要煎。咁你啲粉咧先至可以上到落去個面頭度，唔會話沉咗落去咁樣樣。啊，薄薄地就 O K 啦。咁啊上完咧，咁你可以拍一拍佢，咁你就會更加薄身。上好晒粉，隻鑊有少少白煙，即係夠熱嘅時候咧就煎得啦。咁煎嘅時候小心啲啦，啲魚尾啊、眼睛位咧都會有啲嘅水分嘅，落咗落去咧，我哋篩一篩佢都唔使喐佢嘅。咁啊，有時啲煎 pan 咧有啲油咧，佢會谷起咗啊，所以我哋要有時側一側隻鑊，咁啊開一個中大嘅火，咁啊由得佢煎分零2分鐘先，俾佢扯一扯啲皮咧硬些少脆身先。煎咗分零鐘咋，2分鐘都唔使。嗱，你見佢咧逐條都可以揚開嘅，咁係因為我哋落嘅時候咧唔好將佢黐埋一齊，
同埋你輕輕喐一喐佢咧，易結鑊嘅好處就係咁啊，煎嘢容易啊嘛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已經可以較翻細丁咁多個火啦，你哋聽啲聲啦，盡可能聽啲油嘅聲。嗱，咁我哋逢係魚咧，咁佢凝固咗咧，我哋先至放啲薑落去。作用係咩咧？你唔一開頭咁放啲薑落去，咁你一開頭放啲薑咧，你會黐住咗條魚嘅，你反唔到啊！所以我哋開翻個中地嘅火啦，你見到啲薑咧就係咁樣啲泡泡咁樣出嚟嘅。咁我哋繼續保持住火力，咁啊煎佢啦，咁啊慢慢咁去煎。咁期間有時啲油偏咗去呢邊嘅，我哋又攞翻過嚟呢邊。有時個頭我哋想佢熟啲嘅，特別係隻眼睛仔，咁我哋咪去呢邊咯。咁我哋要識用下啲火位啦，係啊。咁有時呢邊都得㗎。OK， 每個爐頭都唔同㗎喎，係啊，邊偏側咗啊，邊都好，自己去慢慢咁去調校佢。OK， 咁我哋繼續煎。係啊，啲暗位都開始焦焦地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反佢啦。咁啊，反佢嗰陣小心啲啦。係啊，同埋你聞到佢香咧，咁你就會開始有啲焦。我都係聞佢同埋睇下條邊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拍嘢嘅問題咧，就比較難去反啊呢邊，因為左邊就住咗個鏡頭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最緊要都係聞到佢嘅香味啊！嗱，睇下我都拿手唔成勢啊，因為左手同埋右手又揸筷子咧就比較麻煩啲。我試下就咁鏟佢會好啲，因為個 pan 咧又唔係黃，呢條魚又反得衰咗添。係啊，咁啊，大家唔好見怪啊！嗱，呢條魚就盡可能完整啲啦，希望佢好。咁啊，幾經辛苦，終於都俾我反轉呢幾條魚咧，即刻唔好喐佢啦，補翻些少油喺側邊度。係，因為佢有粉嘅嘢咧，就好容易黐㗎啦，一定要俾翻啲油落去中間。咁啊，繼續由得佢中細嘅火勾熟埋嗰邊。咁啊，你想做得佢滑口嘅，咪用快火咯。你想佢香身啲、乾爽啲嘅，咁我哋咧就用一個中快火，咁樣咧扯硬咗個面咧，幾乎就已經起得嘅啦。非常香口嘅葱油香煎青筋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啊，點先為之好咧？起碼叫做脆皮，你揸得起啊！嗱，好乾爽。不過我個咪咧就喺個心口度，好難睇到啲脆身。咁啊，最緊要個火力咧就控制得好啦，千祈唔好急，慢火慢慢去漚佢咧，都可以做到香脆嘅表面。雖然就有啲位就唔係咁好啦，又穿又剩，咁冇辦法，個 pan 真係唔係咁得啊。咁啊，俾次機會叻仔啦。OK， 嗱咁啊，最後我哋梗係咁啲葱嘢做咩啊？唔使話再去翻爆佢㗎，咁啊俾翻些少落去，叫做調劑下個味道咧，咁啊有些少葱味咁啊 OK 啊，千祈唔好話過分咁樣去炸佢，一炸咧就變晒色。同埋咧，我哋落翻啲葱油落去咧，啲魚就梗係會更加滑啦。咁落完葱油，最緊要梗係落翻些少豉油，咁啊 very good 啦。好，咁如果中意今集嘅葱油香煎青筋魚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食啲咁香口嘅嘢咧，記得訂閱我嘅 Relax Channel。我哋下集再繼續一齊煮一齊嘆。真係唔錯，拜拜。影完張相，我哋係時候試下佢夠唔夠脆。嗱，我哋擺支咪喺個隔離度啊，徒手聽一聽佢先。咁我啱啱落咗啲豉油，所以就淋咗少少喎。哎呀，聽唔到個脆皮聲。不過你話夠唔夠香口咧？咁樣咯，試翻啖。呢次應該聽到有啲咬口脆皮聲啊！